嗱，冬奧會嘅冬季兩項係咩項目呢？就係雪地打獵咯。嗱，呢個項目咧起源於挪威嘅，同冬季狩獵咧係有關係。挪威發現有4000多年前嘅兩個人搭住雪板追捕野獸嘅石雕啊，果然係歷史悠久咯。嗱，冬季兩項咧喺中世紀係成為軍事訓練科目嘅，喺前四屆冬奧會都係表演項目嚟嘅啫。1960年啊成為正式項目。嗱，冬季兩項係將越野滑雪同埋射擊結合埋一齊嘅運動，選手喺比賽裏面咧就孭住支小口径步槍。先滑行一段，就射擊一次，然後再滑行，再射擊多次，先到終點那個贏。北京冬奧會咧設有男子、女子同埋混合項目，就包括個人啦、追逐啦、短距離、接力同混合多個單項，有成11面金牌噶。冬季兩項需要選手用最少嘅時間完成比賽，如果選手有一發子彈脫靶咯，最終成績要加1分鐘。短距離比賽咧，你一脫靶就唔該罰你滑行多150米。嗱，最終咧就係滑行時間同埋射擊比賽罰時相加，用時最少嗰個就係勝利者啦。嗱，觀看冬季兩項嘅關鍵咧，在於睇呢個運動員能唔能夠有由動轉靜，又跟住由靜轉動呢個能力，滑行停低瞄準射擊，再滑行再射擊。動靜皆宜，又要快，又要準，又要穩，唔容易嘅。